好，咁下一條咯喎，第四條咯喎。咁我哋就望一望小美咧，咁就量度到就個正方體 A 嘅邊長係35cm 啦。跟住啦，正方體 B 嘅邊長就75cm。咁分別就準確至不同嘅刻度啦，係咪？好啦 ，correct to the nearest cm 同 correct to the nearest 0.5cm 啦。好，咁咧，我哋揾相對誤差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最大絕對誤差係乜嘢？係咪？好啦，咁就最大絕對誤差啦，我哋分開做啦。好，咁呢個就 A 啦，係咪？好啦 ，A 咧就最接近嘅 cm，即係1cm 除以2，即係0.5cm 啦。好啦，咁 boy 咁就同樣道理啦，係咪？好，咁你就將佢0.5cm 除以2，即係0.25cm。好啦，咁相對誤差咧，就會係佢呢個數0.5除翻佢個實際值35。好啦，咁以1比 n 分之一表示啊嘛，我哋將分子分母同時乘以2，就會係1/70。下面嗰個其實就一樣嘅啫，就0.25除以35啦，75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將分子分母同時乘以4，咁你就會做到咧，個答案咧就會係1/300啦。好，咁跟住啦，佢問你啦，邊個準確啲？由於就個誤差細啲，所以咧咁就即係個 B 是較準確，係啦，咁就其實就 OK 噶啦。因為咧誤差呢樣嘢當然係越細就越好啦，係咪？咁你話翻俾人聽，B 個誤差比較細，所以 B 係比較準確，咁就 OK 噶啦。